今日咧要介紹呢部機咧，就係宇宙最強、logo 最多、規格最強，乜都好啦。總之你諗得到嘅所有規格齊晒。呢部咧就係美國 Carry Audio 嘅 AIOS 啦。今日要介紹嘅就係佢。好 ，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飛花山.com。咁今日要介紹嘅產品呢，就係美國 Carry Audio 嘅 AIOS。其實我唔係好肯定佢係咪咁讀，不過 AIOS 都唔知點讀。iOS 咁怪都係叫翻 AIOS 啦。其實佢係一部一體化嘅音響器材嘅，一體化到咩地步呢？一體化到呢，你加對喇叭俾個電佢，俾佢上網搞掂。你見到個樣咧都幾靚仔嘅。好，開箱，開咗箱之後又係一個箱，再開佢實物 ，OK， 攞埋出嚟。第一，佢唔係真係好大部啫，哇！你睇嗱呢啲質感真係唔錯啊！你想會摸下佢咯，同埋咧唔介手噶，好靚嘅金屬 ，OK。佢係有擴音機嘅，咁啊通常你見到啲咁嘅 size 嘅機咧，你都預咗佢一定係Class D 啊，係嘛，或者係一啲 Class D 同埋 Class D 啦嚇。咁但係咧，佢又唔係啦，佢係一個 Class AB 嘅擴音機，不特止，佢仲有隻好鬼大嘅橫牛喺入邊添。嗱，呢個罅嗰度你會見到入邊有隻橫牛㗎 ，OK。而且咧佢有少少熱嘅，所以咧你都見到佢上下左右咧都有呢個散熱孔啊。好啦，嗱，咁啊呢個就係後邊啦 ，OK， 呢度有3條天線 ，OK， 呢2條係 WiFi 天線，中間藍牙天線，網線啦，2個 USB host port A 嘅，俾你搭啲 USB hard disk 直接播啦，有2個 Toslink 光纖，一個 in 一個 out 啊，嗱呢度咧千祈唔好有美麗的誤會啊，見到個 USB port B 以為佢可以插落去電腦度當 USB 解碼，唔係㗎，佢呢個 USB port B 淨係俾你 for update firmware 㗎咋。好，呢度呢2個呢係數碼輸入嚟嘅 SPDIF-RACA 嘅數碼同軸輸入同埋輸出。另外呢，佢有 analog 入嘅，佢有3組 analog 入。第一組呢度，第2組 analog 呢度，第3組係呢度呢一個窿啊，3.5mm mini jack 嘅立體聲輸入，咁你可以駁手機或者係駁 DAP 都得。呢一組係 main in， 即係話插落去，你當佢正後級用得。呢一組係 PO， 你可以揾後級駁落去。當佢純前級或者解碼又得。呢一組咧有型啦，呢一組俾你駁超低音嘅，咁咧就如果你有需要玩 2.1， 攞佢嚟睇埋戲咧，呢一組可以啱駁。由於一個 size 實在太細啦，個機身 size 比較細，所以咧佢哋係用啲比較小型嘅 binding post 啊。咁啊呢個 binding post 咧就如果用叉嘅話咧就要用細叉啦。咁但係咧我諗我都會建議大家用焦啊，因為咧佢反而個中間呢個位咧就係標準嘅焦頭嚟嘅，咁所以咧就篤焦會仲啱使啲嚇 ，OK。突然間諗起，記唔記得呢個封面啊？封面嗰度見唔見到？有5隻顏色俾你哋揀㗎，我再訂一啲原裝嘅唔同顏色俾你去夾落部機度嘅。即係呢啲啊，原裝嗱，仲有咧就係呢個金色啊，好啱即係有錢人啦嚇。因為時間關係啦，所以咧我就特登問代理咧借多個殼翻嚟俾我，做嚟做乜咧？用嚟話俾大家聽，呢一個機殼啊。係 one piece 嘅，一件嘅，咁啊一件過有咩好處？一件過咧，其實就可以幫到抵消一啲機身諧震嘅，同埋佢剛性更加強。Front panel 又要鬆晒啦，底嗰啲嘢全部都鬆晒。咁應該鬆晒咧，就係成嚿機咧就好似燙櫃咁樣燙晒個餡出嚟嘅。唔鬆啦，好驚砌唔翻。佢嗰個 heat 聲都幾大嘅，呢度你會睇到呢一個 heat 聲已經成排啊。呢一邊咧就係隻橫牛嚟嘅。本身呢度已經係有個殼包住咗噶啦，就係防漏磁啦。好啦，咁啊乜都睇唔到，裝翻佢啦。裝翻好啦，咁啊裝螺絲嗰時咧，見到一個好重要嘅信息 ，Assembled in USA， 美國組裝嚇 ，OK， 駁著佢玩下。好啦，咁啊駁好晒電啦，咁跟住咧就着機啦，控埋我哋擺一手埋佢啊。嗱係嘛，控隻手埋佢就着燈噶啦，未着機噶嚇。喂，得 ，OK， 掂一陣就得噶啦。
基本上而家你呢個世界上發明到係同 CS 有關嘅嘢咧，佢都可以播到噶啦。咁啊，先睇呢個最簡單 UPnP 啦 ，UPnP SMB 呢兩個方法咧都可以播歌嘅，即係話你電腦又好啦，有擺晒歌落，佢完全可以 access 到。話有 external hard disk 啊、SD 卡啊、USB 手指啊，入面擺晒好多歌落去咧，佢都可以 access 嘅。Control App 係 Android 啦，同埋 iOS 都有啦。佢嘅 file 格式去到 PCM 上到384 kHz 啊，其實768都得㗎。最近 update 咗 firmware， 咁啊 DSD 去到呢個256，sorry 啦。DSD 512佢都認到噶，咁啊 Spotify 睇到咧，特別要講睇到啦，因為睇到呢個世界上支援到 MQA 還原幅度最高嘅硬體解碼，咁啊事實上咧 Carry Audio 嘅設計團隊咧，亦都係會緊密咁樣同呢個 MQA 嘅團隊一齊合作，咁啊所以咧基本上佢哋係可以100%將 MQA 入邊嘅效能潛能咧就100%還原出嚟啦。Portable device 無線傳送，包括 AirPlay， 包括 Android， 包括藍牙，包括等等啦嚇。咁aptX 有啲一定支援啦。咁特別要留意咧，就係如果你個手機係 Android 手機去傳送埋呢個 DSD 嘅高清信號，都完全冇問題啊。好啦，講到咁多先啦，我哋開下個 app 啦。好啦，咁啊想同大家講講呢個 update firmware 啦，因為呢一部機咧耐不耐都會 update firmware。而且每一次 update 完之後咧，都有呢個功能上嘅重大更新啊！咁所以記得用家咧每定時定候都要 update firmware 啊，同埋 update firmware 有個程序嘅，就係 update 完，跟住咧就要喺部機度再做一次 master reset。咁 master reset 完之後咧就要熄機掹電等一等佢，咁然後先再插翻電啊！咁樣先至部機咧係真正reboot 一次啊！咁啊呢一點咧就請要大家用家要留意啦。咁啊，大家都見到啦，其實成個界面咧就係成部機要 set up 嘅嘢都喺晒度噶啦。咁嗱，撳 input 嗰度見到啦，其實佢有好多嘅 input 啦。咁啊，基本上咧撳 network， 咁咧你又會見到咧喺個內聯網裏面有啲咩 DLNA 啊、SMB 啊、UPnP 啊，所有 server 都齊晒噶啦。咁所以咧呢度就唔特別同大家講噶啦。可能你話哇，大佬嗱，你都見到2000幾個 album。咁如果係咩事？有個 iPad 喺邊 iPad 充緊電咯，得翻幾個 percent。如果唔係，我都唔使用 iPhone 啦。OK。你可以有 search， 咁佢有一個非常之完善嘅 search 嘅。咁你會見到即係所有 Beyond 做封面嘅 ，Beyond 做碟名嘅碟都突晒出嚟啦。光輝歲月。OK， 嗱，咁呢度咧就有 cover art 睇啦。不過嗱，你可能會覺得，喂，我呢啲冇 cover art 睇唔過癮喎，唔得爽快喎，咁點搞咧？咁啊放心，因為咧呢個廠方咧就已經做咗一個新嘅 firmware update 噶啦。咁咧喺未來嗰1-2個月裏面咧就會 release。咁新嗰個新個 app 咧就可以完全支援咗呢個大嘅cover art 嘅搜尋。咁啊方便啦，呢個比較緊要啲啊。不過而家咧因為仲未 release 出嚟啊，咁所以咧我就冇辦法可以試到俾大家睇到啦。咁啊入到嚟咧，你會見到有其中一個 item 就係 internet， 咁啊睇到咯。咁啊 log in 咗噶啦。睇到啊支援 MQA， 咁啊 MQA 咧就只係得呢個 app 版先至可以用到嘅。app 版咧亦都只係 release 咗 MQA file 裏面唔係100% 嘅原音嘅。咁啊最盡都係去到2496嘅啫。所以咧如果你想真正係即係聽翻 MQA 原本嗰個 resolution 嘅話咧，你一定要硬件上有支持先得。咁所以咧呢一個都算係世界上數一數二係支援呢個 MQA 最高規格嘅硬體播放機之一啦。睇到 master 啦，咁呢個亦都係全部都係MQA 嘅 file 咯。咁要留意咧就係咧 MQA 咧，你可能喺個 app 度試咧試嚟衰都係2496啊、2488啊咁樣嗰啲啦嚇。咁但係查實咧，佢啲 file 有啲係超過呢個格式嘅，不過 app 版咧就唔 release 出嚟，一定要硬解先得。咁硬體都唔係每一部都係 release 到最盡，咁啊要係去到某啲機先得。咁而 Carry 呢一部咧就係可以去到最盡啦。呢一個我成日都試嘅 MQA file。
咁啊嗱，呢度仲有啦3種流量啊 ，low、high 同埋 lossless。lossless 咧就行開少少啦。你係咪啊？坐喺度啦。好啊。嗱 lossless 咧就會見到啦，哇！呢個 lossless 仲高，就係咧 original sampling rate 咧係有705.6 kHz 啊。咁啊呢個係即係純粹係為咗 show off 啦。原來佢係可以最高去到705.6啊。好嗱，呢個 MQA 睇到啦，呢個 Enya 嘅，咁就original 係2496嘅啫。唔係喎，192喎呢個192嘅。得啦。好，大致上係咁啦。咁呢個就係最緊要試噶啦，就係成個 app 咧就係試呢個 MQA， 同埋可以 fully utilize， 即係可以完全發揮到真正 MQA 最高嘅規格啊，705點幾啊，好勁啊，好高嘅規格嚟㗎，呢個唔係講笑。好啦，咁啊個 app 就試到呢度為止啦。同大家講下呢個 Carry Audio 嘅 AIOS 嘅聲音啊，對於好多音頻發燒友嚟講咧，就spec 係高一級就高一級啊嘛，咁有啲歌可以試到嘅話都幾開心嘅。佢嗰啲藍牙啊，佢嗰啲手機傳送啊，如果你係 Android 嘅話，其實你個手機直接就可以飛 DSD 嘅歌過去嘅，咁呢個 spec 又係非常之強嘅。仲有就係咧，佢嗰個數碼轉換嗰樣嘢咧就好靈活嘅，嗰個任你轉。你可以用 original 嘅 sampling rate 嚇，即係完全 native 咁過又得。你可以升做 DSD 又得，你可以升到去 PCM 好像768又得。上到DSD 128、256啊，任你升嘅。咁問我自己試過咧，其實咧就我覺得native 咧係最自然嘅。嚟 CD 你聽人聲或者一啲 string 嘅話咧，升 DSD 咧亦都係會有着數嘅。咁當然呢個又冇乜準則嘅，因為唔同音樂唔同錄音咧，其實升出嚟嘅效果咧都會唔同。咁所以呢樣嘢其實喺個 app 度只係需要撳一下嘅話咧，咁我覺得就不妨自己試一試嚇。我自己咧就會係傾向 native， 如果 PCM 都係64都係 native， 或者係升做 DSD。好，咁啊講完佢解碼部分啦，咁我想講佢擴音機嘅部分。咁佢係一個傳統到不得了嘅 Class AB 擴音機嚟嘅。當然佢嘅功率唔係好大，但係佢都有隻好大嘅環牛。咁運作嗰陣時，仲有一樣好緊要嘅就係佢溫度非常之恒定嘅，而且唔算好熱，即係未至於辣手啦嚇。咁佢個聲音咧係真係 Class AB 嗰種聲咯，唔會話有 Class D 嗰種即係冇乜聲味啊，或者比較奀啲啊，或者揦到啲嘢比較細啲啊，揦到條頸筷子咁幼，佢就唔會嘅，佢都係鬆嘅。咁呢一樣嘢亦都係 Class AB 嘅優勢。但係佢亦都有 Class AB 嘅限制，始終佢唔係嗰啲即係大件啊，好誇張嘅水塘啊咁嗰種啦。所以如果佢推好多喇叭，例如話推後邊呢個 Pro X 啊 Tablet 10咧，或者係推KF LS 50咧，等等啦，咁都係相當之啱推嘅。但係去到例如話我之前試過804 D3咧，就真係有啲吃力啦。咁所以咧就佢依然都係一個合併機，佢係受住一個合併機嘅限制，佢係受住一個Class AB 成本所限嘅合併機限制。咁所以千祈唔好幻想佢可以咧俾個咩 Wilson Audio 啊，或者大 JB 18寸雙18寸低音俾佢推到完全冇問題，唔得嘅。一般家用2路書架或者細座地完全冇問題嘅嚇。覺得即係呢樣嘢比較適合一啲音頻發燒友嘅 second system 啊，又或者係一啲對音樂有要求，但係佢唔想咁多咁複雜鬼咁大件嘢嗰啲朋友都適合。價錢咧就係圖畫面上面打出嚟啦。咁呢個價錢咧就其實以咁樣嘅 all rounder 嚟講咧，佢都
冇得收貴㗎啦，佢係一個非常之合理嘅價錢㗎啦。咁Carry Audio 一直以嚟咧，佢哋都係好識得校聲嘅，無論係以前嘅 Carry Audio 定係今日嘅 Carry Audio 都咧，佢都係校到啲嘢咧係好 musical 嘅，好鬆嘅，好鬆化嗰啲聲嚇。咁所以咧呢一部亦都秉承咗品牌一路以嚟嘅校聲嘅傳統。咁啊非常之 musical， 我覺得係好即係好容易令人好中意嘅一部機嚟嘅嚇。OK， 好啦，咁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嘅 Carry Audio AIOS 一件 All-in-One 嘅 Lifestyle， 但係又好傳統設計嘅音響產品咧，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咁啊，中意我拍片嘅朋友就俾個 like 我啦，未訂閱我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仲有咧就係咧，記得咧訂閱嗰陣時咧，順便撳埋我個鐘，咁就可以，你就係咧第一位可以睇我爸爸嘅片嘅嗰個人啦。第一位啊！第一個人一定係第一個嘅咩？好啦，一齊講拜拜啦！拜拜。睇唔到鏡嘅啫。拜拜。